空，人類嘅發展遍布半個銀河系，月球早已成立咗基地，有一半地球人已經喺月球安居樂業。喺呢度有一間縱橫宇宙嘅物流公司，名為銀河飛運。湖面亦都水平如鏡，每一位參賽者都好有耐性咁等住啲魚上釣。同時咧，我哋可以關注下呢班選手嘅狀態嘅，有啲咧就企住，有啲咧就坐緊，仲有啲哇打到掟添啊！嗱，呢鋪就有氣場啦。可能咧有部分朋友係第一次。我都唔明釣魚有咩咁好睇嘅，睇人哋發吽哣好得意咩？珍惜翻自己嘅光陰啦。所以咪話你後生咯，都唔知水資源喺月球有幾咁寶貴。釣魚係一種神聖嘅儀式，古時啲地球人釣魚係為咗糧食，而家釣魚係為咗精神嘅兩性。而且釣魚係種博弈嘅藝術，唔單止同魚博弈，仲同時間博弈，係人與自然嘅鬥爭，係人與自然共鬥共存嘅一個過程。講就講得咁偉大，我見你買啲 number 都未中過嘅，浪費時間又浪費錢。冇可能嘅，今次5號個勢夠旺，我睇好佢嘅。呢2年佢俾著名釣魚媒體空軍1號譽為年度釣魚黑馬嘅。叫你鹹魚輪真係冇叫錯嘅，費事睬你啊！我有緊要事，走先啦。喂，咁早收工啊？啲細路女都唔識世界嘅，講嘢冇大冇細。我假假地都係你阿頭嚟噶。你好，你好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我想結速遞。咁麻煩你按流程填下張單啦。聽講你呢度有特殊速遞服務，所以我專程過嚟。唔知係咪真嘅呢？唔明嘅，等我睇下貨先啦。嗱，講明先啊，特殊速遞唔可以有涉及生命安全嘅嘢，唔係嘅話我哋唔收噶。呢層你放心。唔係危險嘢，但係都希望貴公司可以幫下手。你等我睇過係咩先啦。哇！第一眼真係俾佢嚇親啊！但係再望多眼先發覺原來係極品嚟嘅。呢位係聲啊，阿迷老細，咁啊唔專姓大名啊？興趣嚟啫，無謂講啦。只係呢件貨係我個好重要嘅客錄登記嘅，我將服務俾足啲。所以就嚟問下貴公司可唔可以？嗱，老細，無謂講咁多，我明嘅。呢件正嘢，細路一定準時送達。不過你，冇問題。睇你咁識貨，如果你想買嘅，我打個骨折俾你啊。咁就有少少。款式任你定制，多個點少個點，咩尺寸都由你話事。一於講定，就交俾我啦。咁就麻煩你保密送貨啦喎。冇問題。細佬保證唔密實實。話就話係送去火星，不過我哋行嘅路線都唔係主飛道路喎。冇事嘅，行近路可以送快啲，早啲收工唔好咩？唔行大路，硬係有啲唔放心啊。冇計啦，今次特殊情況。揚咗俾公司知道就冇咁好啦。揚咗事少啊，問題呢度係三不管地帶，唔受宇宙交規噶，我驚有錢賺冇命使啊！嗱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寧願信自己發唔到達，都唔會信你個烏鴉嘴啊！你最好同我收聲。你係咪人嚟噶？講嘢都唔俾。一係咁，你先伸條脷出嚟，
然後用上唇同下唇夾住條脷，然後咧，真係醒目嘅啫。咁就唔使聽你亂噏啦。你咁係職場霸凌，肉體虐待啊！嗱，你講嘢小心啲啊！我家陣聽到你把聲就精神虐待至真。話咩話？你啊，你精神虐待我啊！哦，衰啦你，嘈到隻艇都死火啦！唔係我啊，你睇下出邊。啊？大佬真係犀利啊！估唔到真係有人行呢條路啊！發明守株待兔呢個詞嘅一定係天才啊！真係皇天不負有心人。冇錯係啊，用地球文化嚟捉地球人，大佬真係英明啊！兩位阿哥，我終於知道讀書係幾咁有用咧！三弟，二佬，大佬，玩晒啦！而家啲外星人都咁有地球文化。仲好講，一日最衰都係你貪錢。哇！如果唔係我識得你，我真係當你姓屈噶。發明就係你衰多口先賴到嘢嘅。哇！你站長嚟噶，呢個時候咪應該企出嚟保護員工嘅咩？哎呀，我真係好多謝你喎。呢個時候先記得我係站長啊！有你咁嘅員工，簡直係我嘅福分啊！喂，嘈咩嘈啊？識做嘅就唔好搞咁多小動作。係冇，我哋傾下晏晝食咩啫？再嘈連宵夜都唔俾食啊！對唔住啊，各位大佬，細佬即刻收咪。大佬，慢慢啱咗，開到門啊！吓？搞邊科啊？就咁多貨咋？大佬，呢件貨好似特別大件啲啊！哇，咁實係好貴重頂咧！咪住先啊，各位大佬手下留情啊！你哋可以攞其他嘢，但係呢樣嘢可唔可以通用下？三弟，開咗佢。大佬，通用下啦，萬事好商量啊！再嘈，咪怪我唔客氣。繼續開。收到。哇！呢件係咩嚟㗎？咩嘢啊？呢件嘢好似係個人嚟喎。睇外形又真係幾似人喎。唔通係屍體嚟嘅？之前之我喺星星吧聽人講過，話呢一帶有個宇宙罪犯四周圍遊蕩，殺咗好多人，搞到宇宙個個字頭都買佢怕啊！上次我同人打牌都聽講過，條友中意將啲屍體運嚟運去，哇，又癲又喪噶。聽你哋咁講，我都醒翻起啦。唔通我哋？大佬，佢撳住我哋。你驚咩啊？我哋人多又有槍，使驚佢哋，日月頂硬上。Bunny，埋去喐佢哋。Bunny 啊！咩嚟㗎？土公仔？似係土公仔喎。應該係土公仔，冇錯。大佬，真係險過剃頭啊！成個倉俾佢哋搞亂晒。咪就係因為你咯，如果唔係我啊，我哋實交代喺呢條荒野巷度啦。得啦，知翻會最叻啦！翻去我幫你申請年度最佳員工獎得未？好心你獎啲實際嘢得唔得？話時話，你嗰件人形嘅貨係咩嚟㗎？哦，冇嘢，啲大人玩具嚟嘅啫。咦呀，俾你講到仲變態添啊！
唔得，我唔想送唔清楚嘅貨物，俾我睇下。我勸你都係唔好睇啦。Bunny，捉住佢。Bunny，花妹，你唔使咁對我啊嘛！我細皮嫩肉，好容易整親啊！咩話？你就為咗咁嘅嘢嚟搵我哋條命交飛？咁我哋之前都係咁送貨噶啦。咁酬勞咧？有幾多錢㗎？可以打半折買個咁精緻嘅公仔喎，唔係好抵咩？連款式都可以自己定喎。你個腦係咪移咗紋啊？要唔要幫你掛咪好啊？嗱，打半折之後，你7成，我3成一齊夾份買咗佢，直頭抵到爛啊 Bunny， 同我捉實鹹魚鱗。Bunny，喂，你想做乜嘢啊？喂，唔揼你一鑊我都出唔到啖氣呀！喂，花妹啊，等一陣先啦，啊，仲有咩想講啊？唔好打我塊面啊！去死啦你！就係咁，呢個深邃嘅宇宙充滿住希望同危機。喺佢哋平復咗宇宙拆體之後，又會有咩新嘅困難等住佢哋呢？